嘅嚇，就有少少分別啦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喺呢度嚇會見到好多農田啦，就係有啲係荒廢咗嘅喎。咁因為咧係原先耕開田嗰個農夫咧，佢已經過咗世啦，咁已經俾人丟棄咗嚇。而家咧就係冇喺度耕田啦。咁我哋再向前行嘅時候咧，我哋咧就會見到嗰啲經濟作物咧係轉咗啦，已經唔係種蔬菜啦嚇，係會種富貴竹啦。點解會種富貴竹咧？咁係因為啲經濟作物啦，同埋咧種蔬菜咧喺香港嚟講咧係賣唔到錢啊，佢根本唔能夠維生，咁佢就會改變一啲令到佢能夠維生嘅作物啦。咁以前咧香港咧呢一啲地方咧全部都係河道嘅地啦，咁跟住又再種河道嘅人多數都係原居民種嘅。後尾經過好多人去嚟到香港啦，轉咗係做農夫嘅時候呢，佢為咗係增加多啲收入嘅時候呢，佢哋呢就係種蔬菜啦。咁去到80幾年嘅時候呢，連呢一啲呢都會少咗啦，因為呢佢哋根本係冇辦法維生，因為係大陸嚟嘅蔬菜呢係實在太平啦。佢哋種到同樣嘅作物拎到出去呢，佢都係唔能夠維持生活。咁變咗呢，做農夫嘅人呢就係漸漸係少咗。但係佢哋唔係唔做，佢依然都係有做嘅，就可能個範圍係會縮窄一啲，同埋轉型啦，轉咗去種第二樣嘢啦。我哋向前行啦，好嘛？咁靠譜。一路行一路講。你企喺度講，我帶佢哋向前行。你哋向前行啦，佢一路講，你哋可以聽到嘅。咁咧其實咧，如果大家即係呢個位咧比較空曠啊，其實大家可以望下四周圍啲山啊。咁其實呢一個錦田八鄉平原咧，其實係被3個山包圍住。咁而家大家正前方嗰一欄山咧，其實就係大帽山。咁中間呢個突咗少少咧叫觀音山。咁喺我而家走住嗰個方向咧，嗰個叫大刀人。咁另外最北面呢個叫雞公嶺，咁其實就係呢個平原一帶咧，其實就係被3座山包圍嘅。咁其實所以咧令到因為個水源即係喺山入邊流，喺山度流落嚟嘅，即係冇一個優惠嘅。冇呢樣嘢。一帶嘅農田咧，其實都係相對比起其他